佢印象都幾深，就係啲師傅咧，譬如一路去埋緊尾啊，或者一路執緊嘅時候咧，我都覺得其實都已經 OK 啦，但係佢都一路仲喺度繼續執緊咧，即係可能比起我心目中要求佢做得更多咁樣。我哋唔係熟裝修咧，其實可能有陣時我哋唔係好識講我哋想要啲乜嘅，即係我哋可能純粹有陣時俾個感覺，其實有陣時都幾空泛，做出嚟個效果都符合到我哋，譬如出咗嚟個效果都覺得無論從個實用性啊，或者從個美觀上面啊，都幾好咯。帳面上嘅單位面積雖然唔係好大，但設計師卻巧妙咁用咗大量嘅設計元素，令居室睇起嚟比實際嘅大得多。究竟設計師係點樣做到嘅呢？首先，設計師喺客廳上用咗唔同嘅顏色做主調啦。黃色係一種光生嘅顏色，就係人都知。再加上單位本身就有非常充足嘅光線，咁睇起嚟單位就大得多啦。而且大家細心留意嘅話，可以見到單位用咗好多唔同長度嘅灰鏡啦。一來玻璃可以有效增強居室嘅空間感，亦都可以大大咁美觀居室。最重要嘅可以便利到住戶喺離開屋企之前，例如翻工前啊、出街前，喺大門旁邊嘅鏡裏面打亮一番，即係一個非常之貼身嘅設計。戶主點解會揾設計情報中心幫手呢？咁其實我哋開始都係睇啲雜誌，咁有你哋公司嘅介紹啦，咁之後上個網睇過，其實你網頁個資料都好齊，咁同埋都見到你即係嗰個服務啊、啲客戶嘅個案啊，或者都俾到個信心我哋，即係覺得揀你公司係即係會有一個好嘅服務咁樣咯。戶主都有留意過公司嘅 catalog， 唔知咁樣幫唔幫到戶主更加了解本公司嘅服務呢？係啊，我哋去買咗本雜誌，都有登你公司嘅廣告咁樣睇到咯。我哋就冇話即係咪到好傻咁，因為我覺得每個個案其實即係都個情況都唔同嘅，咁但係即係我睇到即係最緊要係我覺得你公司俾到我信心，咁變咗我哋都一路個成個過程都好放心。同埋都有留意下啲設計師嘅設計咯，咁我見到啲設計都唔錯。咁呢個都係設計師嘅提議嚟嘅，即係一條條嘅灰鏡啦。咁你會見到大門啦，之後嗰個櫃啦、組合櫃啦，同埋即係呢邊組合櫃咧，你見到其實都係用翻呢一個即係一個條子嘅感覺啦。咁你變咗又可以照到鏡之餘，即係譬如我同我太太有陣時出門口都可以照到個鏡啦。咁但係亦都就唔會話好殘眼啊，太過光猛咁樣。咁房都係即係用同一個感覺咯。咁另外譬如個櫃咧，你會見到都唔到頂咧，呢個都係設計師嗰個構思，就話即係令到個空間感會大啲。因為如果唔係就話去到頂就會好局促咯。咁你如果走廊咧，你會見到中間咧都有個儲物櫃啦。咁呢個我哋都係要求設計師幫我哋加上去，咁佢設計到咧呢個都中間加埋啲射燈啊咁樣，咁成個感覺都幾靚之餘，亦都即係可以符合到我哋要求，可以有多啲位置去儲物咁樣咯。其實都想話用一啲黃色啊，又或者係啲光猛啲嘅顏色。咁但係咧設計師就建議話兩埲牆有一個唔同，即係有個對比咁樣。咁你見到一埲牆就深黃，一埲牆就淺黃，咁都做出個效果出嚟，咁都即係有少少特別咯。帶晒一入去睇一睇，咁走廊啦同埋啲門啊，咁其實咧都係用咗啲條子啲灰鏡咁樣嘅。咁呢個就係個廁所啦，呢邊就係廚房啦。咁沿住走廊咧，咁最尾就係個睡房啦。咁而家咧就介紹睡房嘅，咁睡房咧以紫色為主，咁主牆就深色，咁就另外一邊咧就係淺紫色嘅。咁嚟翻呢度啊，咁呢度有個好大嘅櫃啦，咁可以俾我擺得好多衫嘅。咁窗簾咧就係個 designer 幫我哋去一齊揀，咁係紫色襯翻嗰個牆身嘅。咁去到呢度咧就係梳妝台啦，咁梳妝台因為我老公就唔係好中意鏡嘅，咁所以咧就收埋咗嘅。咁可以睇一睇咧，個鏡咧就係咁樣打開嘅，咁就幾方便嘅，我覺得。其實戶主喺裝修上面都加入咗唔少嘅意見，呢啲又係乜嘢咧？希望話個空間感會大啲啦，同埋個環境係即係比較
簡單一啲啦，咁出到嚟個效果都好滿意啦，同埋都啱我哋個心水啦。佢始終可能學過啲顏色配搭啊、成啊，咁佢都襯得幾好。有陣時，譬如我哋揀呢隻，佢話喂，原來咁樣同呢間屋會唔襯嘅喎，咁我哋都會即係參考埋佢意見，咁樣去而家出嚟個配搭，咁個效果都幾好啦。咁呢個其中一樣我覺得幾滿意嘅地方啦，就係而家睇到嗰個成個空間啦，又或者譬如廚房、廁所咧，因為之前都係感覺得比較細嘅，咁而家咧即係裝修完之後咧，咁起碼覺得個空間咁啊都幾闊落下。同埋我啲朋友上到嚟睇到都話：咦，都幾大喎呢度！咁但係原本之前裝修之前唔係咁嘅樣㗎嘛，係咯，即係感覺上空間感會大咗嘅。即係佢哋個設計都幾符合到我哋嘅需要呢，因為其實我哋唔係熟裝修咧，其實可能有陣時我哋唔係好識講我哋想要啲乜嘅，因為我哋可能純粹有陣時俾個感覺，其實有陣時都幾空泛，但係佢哋都做出嚟個效果都符合到我哋，譬如出咗嚟個效果都覺得無論從個實用性啊，或者從個美觀上面啊都幾好咯。咁同埋佢哋都一路有幫我哋去即係陪我哋買料啦。咁譬如中間有啲細嘅配件嘅，咁佢都會問咗我哋先，即係譬如。佢都會有好多意見，即係少少嘅意見話，譬如話咁樣做會唔會好啲喎？咁我哋聽完之後都覺得係喎。咁有啲即係有啲係好微細嘅地方，但係佢都會幫我哋去諗埋咁樣。平時我哋都翻工咧，咁我哋係間中可能真係一個禮拜先嚟睇一次，或者有陣時可能。放咗工先嚟睇，即係可能啲師傅都唔喺度啦。咁但係即係我哋都唔係話真係睇得好緊咯。但係一路見到中間啲進度啊，或者做出嚟嘅樣同開頭設計師畫出嚟啲圖，咁其實都好類似，都可以做得到個效果。咁我哋其實一路都好放心咯。同埋我見到其中一樣嘢佢印象都幾深，就係啲師傅咧，譬如一路去埋緊你啊，或者一路執緊嘅時候咧，我都覺得其實都已經 OK 啦。但係佢都一路仲喺度繼續執緊咧。即係可能比起我心目中要求佢做得更多咁樣。見到佢都幾整齊嘅，整得即係唔會話你入嚟佢會令到你整親啊、明啊咁樣。同埋見到啲之前睇嗰啲個案都有咧，即係譬如啲窗有啲貼晒啲圖啊，即係譬如邊一 part 做啲咩嘢，咁都幾有條理咯。戶主其實有用到我哋公司分期付款嘅服務，喺經濟上面點幫到佢哋手咧？呢個對我哋都幾緊要，因為始終我哋都係如果一筆過俾晒個裝修費，其實相對嚟講都會吃力嘅，因為始終經濟情況都未必即係會太鬆動，或者一筆過俾啦。咁相對嚟講有分期付款就會即係彈性啲啦，咁令到我哋個負擔會冇咁大咯。同埋分期付款咧，呢個係堅力嚟嘅，即係冇一間好少間設計公司係會有24個月免息分期。今次有個真正服務送翻俾戶主嘅，就係一個全家福嘅發洩，佢哋又點睇咧？相簿真係唔知嘅，即係而家先知。你今日先知嘅係，即係多咗人禮物啊嘛。如果下次有機會再裝修，或者朋友需要，唔知戶主會唔會再揾我哋設計情報中心幫手咧？都會啊，譬如有啲朋友裝修都會話因為尤其是有啲咧都會話上過嚟我哋屋企睇過話，哇裝修都幾靚喎，都會問我哋揾邊間，咁我哋都會介紹佢即係睇下設計情報中心咁樣。